好，我係 LBS Smart Technology 嘅 Alex。今日想同大家講解下關於租用咗我哋嘅服務之後咧，成個流程嘅。咁首先就係話我哋會當大家就係確定咗租用我哋嘅服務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安排落去做呢個現場嘅安裝啦。咁安完裝之後咧，大概咧2至4個工作天後咧，你就會收到一個類似咁樣嘅郵件。咁個郵件裏邊咧會有我哋平台嘅網站個連結啦，會有你哋之前俾我哋嘅同事嘅登入嘅電郵啦，有個用戶嘅密碼啦，咁呢度就中英文版咁樣嘅，咁只係需要咧將嗰個你哋嘅電郵同個密碼，跟住撳 login，咁咧就會去到我哋登入到我哋嘅平台㗎啦，係啊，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咁第二步咧，咁其實咧就係話咁登入嚟之後咧，咁咧其實咧就會見到我哋個平台個樣啦。咁其實你見到我哋嘅平台個樣因為我呢個係一個即係 master account 嚟嘅，咁可能但係見嘅嘢咧係同你哋去見嘅嘢係一模一樣嘅。咁首先你哋登入咗入嚟啦，咁就會有唔同嘅語言嘅選擇啦，跟住有大細同埋現在嘅時間啦。咁呢度咧就係揀一啲唔同嘅樓層、唔同嘅分層同埋唔同嘅區域嘅。咁如果假設你哋個商店係一層嘅，或者個面積冇咁大嘅，咁通常咧只會見到就可能係01、02、03、01就得㗎啦。咁如果係類似可能一啲係商場或者醫院或者係一啲地盤嘅，咁分開唔同樓層，咁就會要揀翻相關嘅地方個平面圖先會出現嘅。咁咧今日過去7日同埋過去30日就係代表就係話今日就係話呢兩個數字咧就代表琴晚12點鐘去到現在嘅時間嚟嘅。咁呢個咧就係話預先設好咗嘅，可能個客戶俾我哋嘅時間就係話，我哋商店就夜晚9點半之後咧，去到第二朝6點就冇人嘅，咁我哋就分開咗2個時間段啦。咁呢個數字呢個掣咧，今日咧就代表當天嘅，呢個就代表琴晚啦。咁呢個咧就係過去7日嘅 data 嚟嘅，係啊。咁如此類推啦，咁呢個就係過去30天嘅 data 啦。咁就可以睇翻就係話唔同位置究竟嗰個出現率有幾多，係啊。咁喺呢個位咧要等一等，因為咧佢撈過去個7日嘅 data 咧嘅時候咧，個時間會長少少嘅。咁你哋跟住將隻mouse over 呢個 sensor 嘅位置就可以見到過去7日裏邊呢個位置就有134個hit 數啦。咁呢個就會有140個 hit 數啦。咁係咁樣去計算嘅。咁你 click 翻30天，你擺翻喺 mouse over 呢度咧，都會見到過去30天呢個位置裏邊嘅 hit 數咁樣嘅。咁呢版咧其實咧大部分嘅客人咧都已經係即係滿足咗大家嘅要求㗎啦。呢版就咁，如果假設係有我哋嘅智能老鼠夾嘅，咁佢就會碌落去下邊啦。咁呢度就會睇翻就係幾多隻夾係打開，幾多隻夾係捕獲咗嘅。咁咧綠色咧就代表就係話打開咗冇捕獲嘅。咁紅色咧就代表已捕獲㗎啦，係啊。咁就同埋就係呢度都可以睇翻就係呢隻夾係捕獲咗幾多次啦。咁同埋我哋嘅平台係一夾到一捉到老鼠嘅個夾夾咗落嚟咧，我哋就會發送一個電郵去相關嘅地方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版啦。咁第二版大部分如果見到即係想有一啲報表嘅，咁就可以喺呢度側邊去做翻個列表。咁呢度就係都同樣地揀翻樓層啦，唔同嘅地區跟住時間段啦，跟住撳提交。跟住咧，你哋有唔同嘅 format 嘅 report 都可以匯出嚟嘅，譬如話例如就係話CSV Excel PDF 都可以匯出嚟啦。咁可能就咁喺個平台上面睇嘅，咁就撳提交，咁佢就會就會顯示啲數字出嚟㗎啦，係啊。咁大部分嘅客戶都係會用呢幾版嘅為主嘅，係啦。咁匯咗出嚟之後咧，咁其實就係話我哋會有啲 basic 嘅chart 啦，一啲過去嘅唔同嘅數據啦，係啦。
咁邊隻 sensor 都會好一清二楚一次過列晒出嚟嘅。咁如果但係唔想睇就咁喺個平台上面想 output 一啲 Excel 出嚟做一啲 analysis 嘅，咁都可以撳提交呢個掣，或者每個禮拜逢1、4嘅朝頭早都會收到我哋平台上面嘅 report 嘅。咁個 report 個樣咧，咁其實咧就係咁樣嘅啦，係啦。咁我哋 report 就係會係用一個 Excel 嘅 format 啦，咁裏邊咧就係過去嗰段時間段，呢個就個時間段啦，咁就客戶嘅名稱啦，咁就可能分開唔同區域嘅，好似啱啱咁樣，咁咧我哋就有唔同線同埋唔同時間段，呢個就有個 pie chart，咁就可以睇翻對比翻唔同嘅時間，究竟有邊個區域係邊段時間或者邊啲日子係會高峰期嘅，咁都可以喺呢個報表上面睇得翻晒嘅。咁唔係嘅，咁想睇另外啲 format 嘅，我哋分開咗用時間段去分配啦。呢度就係唔同嘅，由12點鐘過去呢段時間去到可能係去到第二日嘅12點鐘，唔同嘅時間段，唔同嘅 sensor 有啲咩 hit 數啦。呢度就係啲 sensor 名啦。咁如果假設嗰隻 sensor 係依個禮拜，即係因為我哋 output 咗過去嗰7日嘅數據啊嘛。咁咧，如果過去嗰7日嗰啲 sensor 係冇 hit 數嘅，譬如話例如依扎嘅，佢咧就唔會顯示喺上邊嘅啦。係啊，只會話俾你聽，下邊呢啲日子嘅依扎 sensor 裏邊係冇數據係產生過嘅。咁又譬如話睇翻一個星期啦，用日子嚟計啦，星期1、2、3、4、5、6啦，跟住之後就係用日子嚟計啦，用區域嚟計啦，同埋分層嚟計嘅。咁大致上我哋嗰個報表嘅形式就係咁樣㗎啦。咁同埋會有分就係話啱啱我哋喺個平台上面都有2個時間段咧，一個就係由夜晚12點鐘去到現在嘅時間，就係等於 open 呢個時間。close 嘅時間咧，其實咧就等於客戶提供俾我哋話你哋閂門冇人嘅時間，咁我哋兩者都可以做一個 analysis 嘅，係啊。咁就係就分開咗 open 同 close 係嘅解釋就係咁樣啦，係啊。咁睇完我哋嘅報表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哋有我哋嘅手機程式啦，操控嘅方式咧，其實都係差不多嘅，咁都係今天啦、過去7天啦同埋30天，咁同埋就係話，如果想睇翻一啲報表嘅，咁都可以撳翻報表依欄啦。咁感應器嘅狀態啦，佢哋譬如可能你想睇翻個別嘅感應器裏邊嘅 status 嘅，都可以撳翻依粒掣裏邊睇得翻晒嘅，係啦。咁你譬如可能佢嘅歷史記錄點樣睇，點樣過去係點樣都可以一目了然喺隻 mobile app 度睇得翻晒咯。咁當然喺我哋隻 mobile app 上邊嘅資料係絕對唔夠我哋平台上面咁多嘅。咁但係就係話，如果客戶們想好方便睇到一啲基本嘅數據嘅，咁都可以用我哋隻 mobile app。嗰個 login 同 password 咧，其實就係用翻電郵上邊嗰個就得㗎啦。我哋 iOS 同 Android 咧都可以喺Apple Store 啦同埋 Play Store 上面 download 嘅。好，咁今日就係咁多，多謝晒大家，唔該晒。